豐田 Roxy Hybrid 今次安裝 DTE Pedal Box 鋪版，而家等車主選定咗個優化模式之後，咁我哋就可以出發啦。OK， 我哋可以試下啦。不過而家去到 Power 都冇咁嘈。你平時嘈啊嘛，你係發到好高噶嘛。係啊，一去到 Power 已經好嘈，而家都好靜喎車。係啊，一隻佢冇扯到咁高轉數。係啊，哇！把車好似快咗好多。係啊，係快咗嘅。要適應下。上車順咗好多咯，呢度係啦，唔使太大油，唔使踩到好深咯，地板咁樣咯。試下呢一段先。好啊。我而家基本上踩咗30%度。係啊，但係已經有咁嘅速度啦。係啊，平時可能要踩一半，而家踩咗30%左右。同埋翻腳咯，即時有反應咯。一鬆咗腳，一踩落去就去啦。係啊，好揸好多。係，架車又好力咗。係因為有陣時上車咧，成車人咧，你架車唔喐好尷尬，喐唔到。上車吃力，唔好咁尷尬，當然安裝呢個 DTE Pedal Box 就幫到你啦。歡迎了解查詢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，亞洲汽車材料有限公司，一個 DTE System 香港代理。